舞獅嘅鼓咧，大概係分3類嘅，一個就係起獅啦，一個就行路啦，一個就係拜。咁我今日講啊，佢就講個行路嘅，行路又叫做五聲鼓或者平鼓啦。先一個好簡單嘅聲音就係得咚鏘鏘切切鏘。咁個查查咧就係死打嘅，所謂生羅死撥古靈精，咩意思呢？即係話咧。嗰個查查，呢個查查喺度，查查咧就死打嘅。嗱，先擺啲查查俾你聽啊，你可以聽下睇查查點查查點打咧？鏘鏘切切鏘，鏘鏘切切鏘，係死打唔變嘅。生羅咧就個羅就係個當當啦，就打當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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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當兩下一下兩下一下。聽多次啊！個查查就係鏘鏘切切鏘，1 2 3 4 5 1 2 3 4 5 1 2 3 4 5，而個當當咧就係打1 2 5 1 2 5 1 2 5，加埋咧就係鏘鏘鏘。做個鼓啦，個鼓咧就叫講變化啦。但我師傅話齋咧，打鼓咧重複3次咧，人哋就好悶噶，我唔使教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要變化。咁咧最少咧，你要識打3種嘅鼓音。第一種咧，第二種就係一個，第三個咧就係呢種。即係話第一個就係得咚鏘鏘切切鏘，即係打每一個音打一下啫，得咚鏘鏘切切鏘。第二個種打法咧就係得咚鏘鏘咚鏘。第三個係得咚鏘咚鏘，最少有3個唔同嘅鼓音咧，咁你聽落去咧就比較好啦。今次咧就有3個唔同嘅鼓度啦，查查當當，記住係一樣噶，唔會變噶。得咚鏘鏘咚鏘，得咚鏘咚鏘，得咚鏘得咚鏘鏘得咚鏘咚鏘。聽到個分別啦？咁咧，依家咁樣都仲係悶，因為你3次重複又3次重複咁咧，你3次雖然有啲唔同喺度3次，但係3次之後又再重複3次咧，咁都悶噶喎。所以我於是乎咧，又再將呢種嘢分開一組。啊，甚至咧你打得咚唔打後邊都得喎。嗱，我試下整俾你睇一個啊。呢段嘢咧，我試下唔愛嗰個後邊嘅，拎咗後邊就得咚嘅，亦都可以嘅喎。得咚後邊唔打，間中整下咁樣嘅花款咧，咁就會好得意嘅，就會好似好醒咁噶啦。OK，嗱，從頭開始聽下。間中打下，咁睇佢等陣鏘得咚唔打，鏘鏘得咚唔打，得咚鏘鏘鏘鏘，其實個音都差唔多嘅，好停一停啫，更加唔同啦，就係咁啦。希望你哋聽得明啦，拜拜。